好啦，大家好啊！咁2月12日，咁今日咧我就未揀股票。咁平時我點揀嘅咧？有時候我就會睇下呢啲圖咯，睇下呢啲 screener 咯。咁而家呢個咧 set up 咧，其實就係即係一啲比較強勢啲嘅股票嘅 set up。咁如果我做嘅話，就可以咁樣做。我就要睇翻，如果我呢個嘅 set up 咧，又係價值投資嘅 set up。咁好啦，咁如果係呢個咯，咁就呢個就係價值投資嘅 set up，大家可以參詳下。呢14個嘅指標，呢隻就未去到我想要嗰種級啦，所以暫時唔睇住。咁 VCP 就係呢個。咁由呢個睇先啦，由左邊睇先啦。但係 exchange 咧，其實你揀都得嘅，冇乜所謂嘅。咁跟住係咯，咁但係就冇咯。咁可能你較鬆少少就有嘅，不過我就唔使諗特別咯。其實有冇 VCP 對我嚟講都冇乜分別。我而家都冇乜所謂嘅，我去到嗰啲位置我就睇到啊，用肉眼都睇到啊。不過呢個如果你冇即係你講真，你係唔識拆解圖表嘅，呢啲方法會快啲咯。咁但係就冇咯，有時係冇噶嘛。有時你 set up 個框架太緊咧，即係可能你30個佢得廿八% 喎，咁咪會 screen 唔到咯，係咪？咁我哋睇下個 S&P 圖先，大家賣緊啲咩先？喎喺 Nvidia 1.4因為睇板塊啊，呢個我覺得係可以睇板塊先。咁睇呢啲板塊咯。如果呢個全部綠色嘅，呢個成個板塊嘅，頭先 energy 嗰個板塊全部綠色嘅，咁你揾隻強勢嘅入去，你買佢升，係咪先？你買佢升嘅，咁可能有分鐘賺少少嘅，咁但係你揾位咯。所以以圖論圖呢個節目咧，其實就係預咗咁樣做嘅，就預咗係即係俾大家一個圖咧，可以去參考。好，睇翻 Trading View 先。好啦，睇翻 S&P 500啦。咁睇下今日升咩跌咩咯。因為我真係拍咗成500隻落去。話呢個賣咩嘅喎？賣嗰個唔知咩發電機定乜坤？我呢個月都扯緊上嚟，而家月頭啫，未差唔多月中嘞噃。1.57水尾啦，去到呢個位應該差唔多停啦，十零蚊水尾。咁但係佢都鎮住上通道上嘅。如果升穿就一個格咯。如果係上行通道咁睇咧，升穿就一個對嚟，一對。咁可能喺呢度停位停咯。咁但係都未有耐嘅，畫住先。呢個位1、2啊嘛，得1、2啊嘛。其實大家係咪想我做模擬倉咧？因為其實如果我唔做模擬倉，大家唔知咯，冇跟進嘅，冇乜。即係我日日都講唔同，好似大家都，我又唔知大家想我幫佢睇啲咩圖，咁啊，即係呢個問題啊嘛。咁所以可能我都 mark 低我自己，即係做過啲乜嘢咯。因為大家都可能唔知嘅。12號啊，今日係凌晨嚟啊，本來其實一個11號跟住而家凌晨，咁所以而家係12號啊，2月12號。咁啊，GRCO，其實呢啲位如果係 screen 到嘅呢個位入啦，係咪先？呢個月線圖嚟噶嘛，咁咪揾位入咯。嗱，月線圖行咗咁大支竹嗰位，開始大支啊，咁睇下有冇資金流入，咁去睇翻日線圖咯。係啦，幾大支咁粗，今日10幾 percent 做乜春啊？睇下先佢講乜春啊？冇提升至持有，冇啊，咪睇下佢咯。喺8月11號嘅有排都未到咯，
過咗唔知幾個月，係咪呢㗎？係咯，上條200蚊咁有幾多？都他媽的而家214啦，過咗啦都。緊要過咗都揾位入嘅啫，過咗咪揾位入咯，冇所謂嘅。你過咗咪過咗咯，可以再升噶嘛，係咪？咁大支陽燭係嘛？就算呢度收窄啊，你而家不斷大中細咁收窄噶嘛，大佬。可能收窄之後再爆啦。但係個橫即係突破橫行呢個區域，其實呢度應該突破橫行個框架應該係呢個位，應該係呢個位突破橫行區域。因為一支洗倉洗咗下邊咯，咁你而家插翻睇唔洗翻個中，洗翻下下邊咯，洗翻個中軸。因為我成日都唔好想落咁多，即係呢啲嗰啲叫咩啊？嗰啲叫咩咧？即係唔好成日落太，即係嗰啲叫咩啊？太多嗰啲技術指標，因為我驚啲人睇唔明。即係教大家睇下呢個 SAV 中文啊，交易時段成交分佈圖，即係話喺呢一個位咧係最多成交，最多成交，支持，支持阻力，支持阻力咁樣咯。呢度係最多成交咁樣，平均嘅啫，唔係 exactly 嘅。有時候呢個平均呢個位啊，呢條線呢個位，你見到側邊咪有條，即係啲黑藍黃，我呢個最多咁咯。咁通常呢啲位咧就係如果我做day trade 咧，咁我會喺呢啲位置度切入，即係我唔會喺呢度入噶嘛。呢度入即係下翻跌翻落去，咁仲呢度入，咁跌翻落去，即係咁你假突破咁衝落嚟。如果佢呢度入瀨嘢啦，咁喺睇呢度咯，落買跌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其實喺入市嗰陣，你要識分個技術指標究竟係做乜春㗎，即係唔可以話哇，我有技術指標有10個8個咁樣樣，你需要明白拆解個背後嘅原理先得㗎。即係好多人都唔係好清楚個原理啊，同埋而家坊間大部分咧都係教你用工具，譬如 EA 啊，甚至乎期權啊，甚至乎即係好多唔同嘅工具咁樣。但係個即係個技術冇提升到。即係我成日都覺得係要技術提升咗，你拆解到圖表，你用咩工具都得噶嘛，係嘛？係咪先？你中意用刀仔又得，中意用飛機大炮又得，總之殺到人就得啦，即係咁講啊！即係咪先？即係唔一定係你，即係有時我都唔係好中意有啲工具用，我都唔係好識嘅有啲工具，但係我用翻我自己最擅長嘅工具咁就 OK 啦。咁8小時圖咯，睇下咯。即係你越細 time frame 咧，其實越多雜音啊，所以其實你有時又未必可以做到太細嘅圖。即係1分鐘咧，我唔知點炒嘅而家仲係。我1分鐘你呢一支燭睇啊，跟住下一支燭跌翻嚟，咁你炒咩啊？我唔知炒乜1分鐘。係咪先？除非你極大 momentum 喺嗰1分鐘要出現，咁你又咁啱買咗落去，咁你咩咯？但係呢啲我自己係咪需要用1分鐘圖咧？我自己冇做呢啲嘢。就算 day trade 都係4小時圖啊，maximum 8小時圖啊。如果我啊呢個位啊，我喺呢個位切入啦。今晚到唔到先？買佢一手先，試下先。break and retest 咁啊，喺呢度咯，我未翻呢度啦。係咪先？如果佢真係中呢度，咁啊咁唔好彩咯。咁少嘅，唔中意，要100，100幾多？100 3000啫，定得300啦，好嘛？係33000日博10000蚊美金，咁啊，如果中啊7萬幾啊呢度8萬蚊到啦，係咪？咁啊輸2萬幾都搏一搏咗。break and retest 咁我唔係咁計啦。如果 break and retest 你 test 喺呢個位啊，係咪先？我連 SAV 都唔要啦，搏緊啲嘛，唔都係搏一搏佢咯，睇下會唔會咯。可能聽日有支陰燭打翻嚟回咗，咁我咪當咩咯？攞翻少少啊，緊要嘅，千零蚊。
同埋贏10倍啊呢啲，咁啊再睇下一隻咯，10點係咁嗰啲叫做咩掛盤，但係未必中嘅，咁但係中呢個都靚仔嘅，咁你可以掛噶嘛，如果佢掛佢唔中咪由佢咯，中咗咁你都睇到落個圖表，即係有時候覺得你都睇到圖表係咁行，咁佢唔中咁可能佢唔係咩啫，你唔使啲人唔使咁急嘅，即係你冇咁望住嗰啲有陽燭咁咪即刻買咁佢會回噶嘛，咁佢一回咗你咪蝕咯，係咪先？咁你咪等咯，咁買唔到都係命運嚟嘅，咁買都買唔到啦。你追入去，你突然間咁樣追入去都冇㗎，除非你又話唔係喎，我日日知道日由朝報到晚咁樣，佢真係掂到喎，咁你到時又可能你又有少少猶豫㗎啦。我話俾你聽，通常係咁啊，掛盤冇猶豫嘅，掛咗我自己都唔知啊，咁猶豫咩啫？係咪？哦，呢個唔知咩嚟嘅，我都唔好知咩嚟嘅，不過我睇睇啫。哇！呢個頭先8小時我落翻啲大圖，通常由大定係睇細嘅，由周線圖睇先，或者月線圖睇先。啊，睇10%，哇！不斷咁上喎，係啦，破咗啲前頂啦，打穿咗個前頂啦。咁前頂呢度啊嘛，呢度啊嘛，呢啲頂咯，咁啊佢又收復咗啦，係咪？咁佢回呢啲位咯，咪切入咯，咁咪攞翻一嚿嘢喺呢度位咯，咁可以搏呢啲位喎。不過係不過佢係震盪模式嚟嘅呢個，震盪模式咧就唔係行趨勢，震盪模式咧通常0.88嗰啲位置啊，空時又有好大嘅阻力，所以呢啲位都係咯，收窄形態。2點3點啊，例如有啲人2點啊，有啲人3點，但係我覺得3點嘅力大啲嘅，係啊，3點力大啲嘅，收窄形態啦，可能係咁樣咯。呢個係咩啊？我查下先，我都唔知呢個係咩。呢個我都唔知係咩，不過即管就睇下。有時我都唔知㗎，有時都唔知係咩股嚟㗎。但我撳即係好似當你睇書咁咯，即係有時你當睇書咁樣，你一撳落去啊，你咪知佢做乜嘢咯。但係你唔係本書都睇過晒㗎嘛，你通常都睇幾版㗎，啲屋企都係咁。係，話呢個叫咩啊？Red Walk 公司蓋房線，我消費包裝嘅做搭即係摺疊紙箱紙板，摺疊紙箱紙板，我咁得意嘅，世界上最大嘅紙板公司，世界上啊最大嘅紙板生產商啊，呢間嘢係，咦咁我有啲興趣喎，佢最大，我最中意買龍頭啊，係我最中意買龍頭啊，你只係突破呢個框框咧，我覺得就有機會追入，即係我意思係呢個突破下行嘅震盪，而家橫行趨勢可能再收窄。咁但係其實買係呢個買位買噶嘛，無論白痴我都話1點2點呢個第3點買咗咯，買有時啊你不斷咁睇啊睇啱咪買咯，有時未必睇啱噶嘛，你冇理由而家追入去噶嘛，因為大部分人輸都係即係呢位追入去，咁梗係輸啦，佢一陣呢度回落嚟咁點啊，係咪？咁你呢度買咪穩陣咯，最多咪守呢個底，守呢個底係嘛？你而家買喎，你守幾多啊？屌由50蚊守到20幾啊！咁但係你呢個抵買啊！你而家講緊呢個32蚊買，你都賺咗十幾蚊啦，係咪？你買32萬賺咗18萬啦，已經呢度50幾啦。咁你可以推倉噶嘛，即刻咁樣推上去噶嘛，係咪啊？即係冇理由咁白痴啊！亦賺到錢唔准食半係咪先？你起碼都食一半啦，係咪啊？你冇理由咁傻豬啊嘛！你即係又要等啊？
等佢寫打上去，咁你打上去咪有排等咯。咁佢未必打上去噶嘛，佢可能升過嚟再收嚟，升過嚟再收嚟。咁短炒就係呢樣嘢好處咯，你可以食先咯。長揸咧，我長揸我調翻轉啊，咁我就不斷收期權金啊。如果咁樣，即係好多做法嘅，咁我唔討論大家啲咩做法啦。我呢個為呢個今次嘅 YouTube 係以圖論圖啊嘛，係咪？以圖論圖咁就係用講圖咯，即係唔講切，唔講啲咩用咩工具啦。個個都工具都唔同啊。而家啲我就自己做 EA 加呢個，即係加呢個手倉嘅手動倉，即係直接買股票，最多係買嗰啲 option 嘅啫。即係但係我都係嗰啲好簡單嗰啲人 option 嗰啲，即係即係有啲好勁嗰啲期權嘅人咧，我就唔做嘅。因為我打股票我都用槓桿嘅，咁我使咩嘢一定要做期權？因為我覺得我自己係咁啊，唔討論啦。好啦，第三隻通道，下行通道，上行通道，上行通道破結構。咦？你隻咩㗎？AIG 喎，保險喎咁啊。因為有時我好中意睇美股，又我先認識下啲公司做啲咩生意啊嘛。喂，得破框架，下一步係咩？破框架下一步咪兩架起咯。呢度咯。妖，我成日都撳唔到啊，唔知點解。而家嗱，我哋唔知做乜春，成日都撳唔到啦，一定要撳翻去後邊啦。我懷疑我自己係撳咗呢啲位，磁力位喎，唔知啊。你大葉木叉呢啲位咯，咁呢個位你咪俾佢震咯，可能震咗呢度，因為一格啊嘛，呢度一格0.5喺度，咁咪木叉呢度咯，即係0.5眼啊，用寫輪眼0.5眼呢個，唉畫埋喺度啊，妖話聲好啦難搞啊，成日我覺得呢個係咁樣，因為我一睇就睇到喎，仲要成日即係我覺得一睇就睇到嗰啲嘢，仲要擺條線喺度嗰啲咧，我冇咁想，但係冇辦法，即係我可能要配合啲比較新手嘅嘅觀眾，咁我要咁樣咯。好，AIG 都睇埋 AIG 啦，已經。咁其實你呢啲位你震咧，其實你可以跟住呢條底線買嘅。咁你可以去到呢啲位底線，咁你咪切入咯。咁你咪下邊睇咁樣睇咯，係咪先？咁你係咪先？佢可以 break 咗，跟住踢咗一次，佢可以再試多個底啊嘛。咁試多個底，佢最多你防守位喺呢度啫嘛，係嘛？如果你只要唔小心你防守位呢度咯，咁你要講緊係打呢個倉啦，已經五噶啦，一比風險回報比啊，五即係報酬比啊，即係回報比啊，五啊，咁你咪 set 要 set 呢個咯，set 佢個咪100，係100幾多我都唔知幾多，止蝕呢度，止賺呢度，哦，又咁啊，有冇交易過啊？啊，幾多錢啊？我2000零蚊，2000零蚊對好少啊，2% 啫嘛，冇認金，就咁啊？呢個有冇落盤啊？呢個好似冇落盤喎，佢攞收窄咪唔落盤咯。咁呢個咧？呢個有落盤，不過咪冇到咪由佢咯。夾翻低先，break 完出去呢個位，sorry，中軸，跟住就報呢個。好，咁啊，睇下到唔到啦。就想喺呢啲位嘅，屌講真。
好求其啊！啲人成日都話好求其啊，嗰啲止賺位、止蝕我就止蝕咧，點解定呢度咧？即係呢度係月線圖嘅底啊嘛。咁如果12號咯，咁你喺個 bill 理論上十二號啊，你剩翻今日有28日啦，十二號咁剩翻16日，16日如果佢掂到之後，仲要打翻穿個底嘅，咁你咪咩咯？咩天命最高啊？係嘛？係咪先？咁啊，天命最高啦，係嘛？即係咁多輸，咁冇辦法啦。你咁入到咁多輸，即係屌一個嘢咁打翻嚟啦。喂，呢隻都大嘢嚟嘅呢個，呢隻都大嘢嚟嘅。呢隻唔知咪好似發電機，不過唔記得咗啦，由佢啦。即係我睇到圖靚，即係我通常炒 SP500個啊，咁樣 set。咁你大家都可以睇一睇，因為可以睇一睇，即係我咁累積噶嘛，我每日都咁樣打咧累積噶嘛，咁一年又52個星期啦，咁我唔係個日日都掛，做打次日都掛盤啊，即係掛到咪掛咯，掛唔到盤咪由佢咯。我睇下個倉咧10萬蚊美金可以打到幾多，咁大家到時再睇啦。咁我都想溫一陣個 channel 睇下，即係有冇人睇喎，冇人睇我收檔啦，算啦，自己炒算啦，係咪？其實我一直都有個理念嘅，想揾一班人自己一齊即係討論下咁樣嘅，因為自己咁炒好悶嘅，咁啊冇乜所謂。咁啊大家公開下咯，可能大家有啲新嘅技術或新嘅 EA 啊，即係可能即係超高手啊，大家交換咯。我自己都有啲 EA 咧就幾好嘅，勝率都幾高啊，即係個 profit loss ratio 每一條 trade 都幾靚嘅 EA 嘅，即係其實都係一啲Filecoin 嘅嘢嚟嘅，即係佢係先定義市場，用 AI 先定義市場，再揾合適嘅 EA 入市嘅一啲工具。咁我自己有喺度，但係我就冇出售或者冇做俾人，因為自己整。咁啊，即係可能將來睇下有冇啲有緣人一齊，佢又有一啲，咁我有一啲，咁大家整合下或者資源整合啦。就歡迎大家留言俾我，想大家睇咩股票啊，拆解咩股票，新手啊、老手啊，冇所謂啊，大家多識多個朋友啫。好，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